大家好，我係嘉和老師。今日咧就係我生日喎，咁但係接住個生日咧，我反為咧想祝福一下，或者咧向我哋嘅朋友講聖誕平安，亦都希望咧雲福苑嘅居民咧早日有一個安居之所喎。好啦，最近咧睇咗一套電影，係上年聖誕已經上㗎啦，就叫《久別重逢》啦。其中最深刻嘅一段嘅對白咧，就係女主角啦，嗱見到係咪夏文軒咧就同阿蘇星華咁講喎。佢話講到喜歡同埋愛嘅分別咧，我喜歡係因為咧嗰個人好，我先至喜歡佢。愛咧就算佢唔好嘅時候咧，我都想喺佢身邊，令佢慢慢變好。聽到嘅説話都好感動喎。不其然咧，令我諗起咧聖經嘅説話啦，唯到真係能夠做到呢一種喺人哋唔好變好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只有主耶穌啦。主耶穌喺我哋唔好嘅時候啦，即係當我哋做罪人嘅時候咧，就當我哋軟弱唔見敬虔有罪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因為我哋釘十字架而死，咁顯示到有無條件嘅愛同埋救贖喎。咁呢個唔係因為我哋好啊，唔係我哋配得，而係咧上帝嘅恩典嘅彰顯啦，為到令我哋咧能夠同上帝和好啦，得着永生嘅盼望、豐盛嘅生命。咁亦都好似喺羅馬書喺5章第6節所講，因為我哋做軟弱嘅時候咧，基督就按所定嘅日期咧為罪人死。好啦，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咧能夠咧效法基督嘅愛啦，就將個對白咧變一變啦。我希望咧大家效法主耶穌基督，喺別人唔好嘅時候咧，都想到喺佢身邊，令佢哋變得更加好。如果大家咁做到咧，我呢個願望咧，我生日就會好開心啦。再進深一步啦，雲峰苑居民咧，竟然喺今日或者我生日12月19號咧，就因為咧要搬出啦，因為火災導致咧要強制安置。政府同埋房協咧希望咧俾到佢哋一個長久啲嘅一個嘅居住嘅安排，都係一件好事。但係就近聖誕節啦，要揾屋啦，希望咧我哋都可以幫佢哋禱告啦。除咗幫佢哋禱告，希望上主咧係撫慰佢哋心靈咧。所以咧，渴望咧大家如果認識一啲居民朋友咧，可以喺聖誕節送上慰問啦，協助佢哋咧揾一啲合適嘅居所。如果能夠嘅話咧，最好就關心佢哋嘅心理需要啦，讓佢哋明白到咧，主耶穌基督同我哋一眾嘅弟兄姊妹咧，係同我哋同在嘅噃，會陪佢哋咧走過呢個難關。即係如果大家有咁嘅心願就做到咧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咁嘅就我以上我自己嘅生日願望，亦都希望主嘅恩典咧，遍及大家，祝大家聖誕平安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